羅敏莊、陳國邦行 show 當行禮。羅敏莊同陳國邦下個月3號就拉埋天窗，尋日呢對準夫婦就行婚紗 show。雖然已經去日本影咗婚紗相啊，但羅敏莊話再着婚紗依然興奮。咁結婚嗰日會唔會 sexy 啲啊？我平時已經係喺佢面前好性感㗎啦，所以我諗唔使喺嗰日性感。仲話結婚嘅嘢都籌備得七七八八，只係餐派帖啫喎。因為好多人都話俾我聽，你一定要去婚紗展買㗎，餅卡咧有 discount 㗎，同埋送好多咁樣，咁所以我就特登叫佢，你幫我去嗰度排隊買餅卡。佢話買咗250張，做完嘢就要開工周圍派帖啦。